係我哋今次竹科矯形有限公司咧，就喺 Medical Fair 可以有一個展示啦。咁其實我哋咧就由1997年開始已經係研發我哋做處方矯形鞋墊嘅系統嘅。咁而家咧就發現因為我哋如果隻腳有問題嘅時候咧，係由好痛或者係去到初步預防，咁都有一個系列。一個 spectrum 啦，咁譬如話開始係我哋係掃描咗500個香港人咧，係做一個現成嘅鞋墊，咁有咩問題啊？攰啊，就可以一個現成嘅鞋墊可以試咗，然之後咧就係去覺得着起嚟咧係比較舒服一啲咁樣嘅，同埋咧係有一個舒適嘅感覺。咁接住嚟咧就係話如果有一啲鞋墊咧，佢係都係唔貼喎，咁所以咧我哋第2級咧，我哋就係話可以興熱下一啲材料，例如 EVA 嘅材料咧，然之後再定一定型或者加啲片咧，係令到可以可塑性嘅鞋墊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就其實都有好多情形咧，係隻腳係唔係好一般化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第3種咧，我哋就其實可以將一啲預熱變形嘅物料啦，根據唔同嘅腳型啦，然之後我哋咧係可以吸塑，由平面咧係吸塑到比較貼服嘅鞋墊嘅。咁今日咧我哋喺會展度咧帶唔到咁多嘢啦，咁我哋咧就都會展示一個 AI 嘅掃描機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如果當我哋企上去掃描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將個客人咧攞翻比較理想嘅位置咧，咁咧就會掃描到咧隻腳同個玻璃之間嘅空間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咧係直接係最貼服嘅鞋墊啦。然之後我哋用 3D 打印咧係打印出嚟，咁就變咗咧係佢買唔到現成嘅，就可能有啲貼服啲嘅更加舒適嘅鞋墊。咁但係如果去到有痛症啦，膝頭痛啊，或者係拇指外翻啊，呢啲咧係需要矯正嘅時候咧，就企喺度就掃唔到佢個真正嘅腳型嘅。咁所以咧最主要係有醫療作用嘅處方嘅鞋墊咧，我哋就需要個病人咧係趴喺度瞓，咁然之後咧就用我哋研發嘅掃描機咧去掃描咗一個立體嘅腳型啦。咁最重要咧就係我哋將呢個攞準腳下關節中立位嘅腳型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根據呢幾個步驟去做嘅。例如我哋首先要知道佢受力嘅時候咧，究竟佢啲膝頭啊、腳型啊有咩變化啦。咁然之後咧係等矯形師係了解佢嘅問題，跟住咧第2部分咧我哋就好似而家咁掃描啦。掃描咗之後咧，就落嚟呢一度咧，就係跟住就會做矯正啦。然之後咧喺我哋自己製作嘅中心咧，就係3D 打印或者係攞床機去做嘅鞋墊，最後咧就去到我哋中心度要去同佢試啊，或者係跟進啊咁樣啦。咁所以咧歡迎大家今日嚟到個 booth 咧，係可以係大家分享一下有呢幾種唔同5種唔同嘅鞋墊點樣去幫到自己喺診所嘅治療咯。